中星三唱將張雨晨話咁快又有新歌啦，唔同上一首深海嘅抒情磅礴，今次首新歌 Novara 係雨晨首次挑戰廣東話快歌 ，MV 充滿外太空元素，雨晨嘅造型都好有未來感㗎。究竟首歌係講緊啲乜嘢呢？呢首歌呢，其實 Novara 嘅意思就係 Nova 係新誕生出嚟嘅一粒星星啊嘛，係嘛？所以佢就係一個 Nova Era， 就係一個新嘅誕生，係啦。所以就係希望可以借住呢首歌呢，就係都鼓勵所有嘅人呢，就係其實每一個人都可以重生嘅，重生一個生活啦，係啦，就好似我。即係呢一次嚟咗香港，其實都算係重生，係啦，所以都希望可以鼓勵到大家。其實只要我哋係努力去做，勇敢去做，千祈唔好理任何人對你嘅講嘅任何嘢，唔好理人哋點睇你。你最主要就係你做翻自己應該做嘅事情，其實你就值得被看見咁。大宇宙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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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雨晨喺 MV 中同多位半裸男 dancers 共舞，視覺效果都幾震撼㗎。不過咁整齊嘅舞蹈背後都付出咗好多努力㗎。哇！我哋排咗好耐咯，排咗至少成個月啊，差唔多係啊，因為呢次。我同排舞老師都有個要求啦，就係我哋希望係可以將成個舞蹈呢係加入唔同嘅元素，係啦，係希望可以俾大家睇到就係喺舞蹈上邊呢係有擺咗好多嘅心思入去咁樣。因為係我第一次即係喺香港做嘅快歌，即係舞曲啦。咁我希望大家睇到真係舞蹈嘅方面。Novara, we dance tonight. Novara, divine. Novara, we rise. Novara, we shine. Novara, we dance tonight. Novara.